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姨頻道。今集嘅內容係繼續同大家港車北上，去到珠海同埋中山三鄉，總共試咗3間咖啡。喺珠海2間咖啡入邊，一間嘅嘢食就性價比超高，另一間就收埋咗喺一個巷仔入邊。初頭行入去都驚驚地㗎，不過好彩一入到間咖啡裏邊，就完全俾佢嘅工業風嚇親，以為自己去咗韓國啊！中山三鄉嗰間個環境直頭 IG 入步啦。提提大家，最尾嗰間記得搽防曬啊！唔講咁多，一齊出發。咁呢間咖啡呢，佢嘅地址就係喺呢個金鐘花園入邊嘅，其實就係喺呢個板張山隧道嘅隔離嘅啫。咁我哋去到嗰一日呢，就見到啲車全部都係泊喺路邊嘅。咁我哋亦都跟規矩啦，就喺附近揾下周跑啦。正真係一張樹山隧道㗎。覺得啲人話係喺嗰個爬山入口個位啦。咁呢間 DW Cafe 呢，就係喺啲民居嘅樓下地下嘅啫。咁佢喺門口嘅位置呢，就已經有啲露天位可以俾大家坐嘅。係啊，天氣涼就 OK 啦。間嘢喺度。呢度就係啦。咁佢入邊嘅裝修呢，都係行簡潔風嘅。咁佢啲台同埋座位呢，都唔太逼嘅。咁啊，呢間 cafe 呢都係 pet friendly 嘅。我去幫襯嗰日都見到有2、3組客人帶埋佢哋嘅狗仔一齊嚟食嘢。間隔方面呢，佢就有幾間好似房咁樣，可以俾大家有啲私隱度咁樣一齊 gathering 食下嘢。總括個環境呢係舒適乾淨嘅。同埋個空間都比較好闊落嘅。咁放個餐牌俾大家望下啦。咁佢嘢食方面呢都有好多款嘅，即係就算 all day 呢，佢都有好幾款俾大家揀嘅。咁我就叫咗一個黑椒牛肉牛角包 all day 啦，同埋另一個係無花果大蝦雞肉 all day 嘅。同埋佢呢度啲麵包呢，好多時都見佢擺個牌出嚟，話係手工麵包嘅。咁呢間 cafe 嘅環境都係簡潔同埋闊落嘅。咁嘢飲我就嗌咗呢2杯，問阿 Sugar Daddy 佢個木薑子好唔好飲先？有咩味道？佢有薑嘅。係啊，即係有啲薑嘅。好似薑撞係啊，薑即係好飲嘅。個大蝦。咁我個大蝦 all day 呢，就係圖文相符嘅，係咪好大份呢？我哋超值。Sugar Daddy 個黑椒牛肉牛角包都係圖文相符嘅，所以呢間嘢冇揸到流灘啦。食打飽就梗係學下啲 Gen Z 擺下鋪，做下影后啦。第2間 cafe 呢，都係喺呢個珠海，不過今次嘅地點就係喺前山。呢間 cafe 呢，就係喺一啲巷仔入邊嘅。咁首先我哋就經過咗啲鋼材鋪，跟住先至會見到呢間咁隱蔽嘅 cafe 嘅。到啦！入到去 cafe 裏邊呢，個感覺就好似
去咗韓國嘅 cafe 咁樣，個環境好舒服。呢啲一啱啱就係 cafe 自家製嘅沖劑。呢間 cafe 真係冇乜華麗嘅裝修，都係水泥牆、木台啊，普通地下咁樣啦。但係個感覺好舒服。雖然佢嘅位置就係一個後巷嗰度，但係佢又好光猛喎。呢間 cafe 嘅透明度都好高嘅，可以望到咖啡師喺度沖咖啡啦，同埋可以望到裏邊廚師喺度整緊臥地嘅。天氣咁熱，可以坐住喺度涼住冷氣，嘆翻杯咖啡，真係舒服到有啲想瞓覺。咁我就叫咗杯 mocha，Sugar Daddy 呢就叫咗杯 latte 嘅。咁認真嘅，兩杯嘢飲都冇乜話特別出色唔出色。不過天氣太熱，飲杯凍飲係舒服啲嘅。可能我哋兩個嗌嘅嘢飲就唔係佢哋嘅signature啦，所以就冇乜特別。我哋嘅嘢食嚟到就真係有驚喜啦！30幾蚊一份咁大份嘅 all day， 喺邊度揾啊？有椰菜仔。Sugar Daddy 嗌嗰份牛角包 all day 呢，都抵喎。就都抵喎，佢仲有咁多羽衣甘藍添，抵爆！呢一餐嘅 all day， 我覺得個性價比真係超高，每一份都唔需要超過40蚊，仲要圖文相符，呢個要讚啊！試咗2間喺珠海嘅 cafe 之後，我哋就擇個好日子去試埋中山三鄉呢一間 cafe 啦。咁呢間 cafe 呢，就係喺啲村嘅入邊嘅，咁沿途見到嘅風景都好靚好舒服，心情都即刻愉快咗好多。即將到達目的地，真係好雜。咁喺村入邊揸車呢，就大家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隨時都會有對頭車嘅出現。咁 cafe 門口嗰度呢，就係有停車場可以泊嘅。香山書房呢度嘅環境真係超級靚，望出去一片綠色嘅，加埋嗰日好猛烈嘅陽光，影咩相都係特別靚嘅。插咗秧喎，可以行落去影相嘅，咁樣望佢係咯。咁呢間 cafe 呢，佢裏邊就係香山書房嚟嘅，入邊仲有好多圖書俾大家一路睇書一路嘆咖啡，真係充滿晒書卷氣息。OK 喎，有啲熱，喺度都 OK 嘅。咁木材嘅裝修，再整埋啲枯筍俾大家坐低喺度欣賞下呢個田園風景，曬下太陽，仲唔係養生首選地方？呢邊都仲有嘅，一樣嚟噶，佢地址一樣嘅，係啦。我呢度真係稻田喎，哇，好靚啊今日。雖然呢度冇提供太多嘅 decoration 俾大家去影相，自然風景都會成為心靈嘅叉電器。原汁原味，唔係更好咩？cafe 裏邊呢就有地下嗰層同埋樓上嗰一層嘅，
室內地方開行冷氣㗎。咁嘢飲嘅選擇呢，就喺晒呢一版嗰度㗎啦。去親咖啡點都要食翻件棘先似樣㗎嘛。彩虹咩味？開心果，開心果。開心果定彩虹果？蛋糕嘅種類呢，就係得呢幾款揀。嗱，唔好呃大家㗎，佢裏邊真係有好多圖書俾大家任睇㗎。不過呢度啲風景咁靚，我梗係睇風景啦。要除鞋係嘛？哦，可以唔除。張台好禪喎，呢張台。咁喺樓上嘅座位呢，全部都係依窗邊咁樣排位俾大家坐嘅，等大家可以望到一個好靚嘅風景。超悠閒咁樣喺度放空，真係一大樂事。食緊棘嗰陣喺度諗，如果個老闆可以賣埋雪糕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角色嗰啲叫咩？啡啲嘅。係咯，咁啊再得意啲咯。食完件棘就落樓下行下散下步，影下相啊！呢間咖啡真係慢活嘅好地方。飲完杯嘢可以落樓下行下散下步，望下啲綠色嘢。眼睛都健康好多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